哋晨咁早就嚟到兆康圍嘅就係搭迷你兵團主題列車。售票處就喺4號月台。有包2張戲飛嘅換戲券嘅，咁去任何戲院都換到噶啦，除咗某啲特別場次換唔到之外啦。咁跟住有2張 day pass 嘅，呢度每個 package 一張day pass 嘅天橋。咁今日收車之前天橋都有搭嘅。好慢。可以試一試。咁另外呢2張咧就係上車前俾我哋同事，咁就係嗰個專列嗰個車飛嚟嘅。唔該晒。唔該。稍等下。唔該晒職員嘅講解啊！我哋買完就即刻拆開嚟睇下。我小心啊！好多貼紙嘅喎有。哇！哇！嗰啲玻璃貼紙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要搣咗先睇到喎。係咯。咁搞笑。係啊。八爪魚。架輕鐵終於嚟啦！我哋出發啦！總共上下晝2班車，2班車都係由兆康開出。話咁快就50分鐘，期間市中心停留咗10分鐘嘅打卡時間，最後我哋返返去屯門站喎。